真係刷屎。借，你過嚟啦，借，你過嚟啦，借。你企啦，對吧？你企啦。你站在這。我哋要買，首先我哋要買個 show 最。即係企入嚟，企入嚟。四個人。你嚟到咩？帶佢過嚟。因為 yes 啊。你是哥們。變相樣。我正先搞飛，還是我那我怎麼辦啊？陣間下不負我，應該理論上會啊。唔好玩我個頭啊！你咪有病啊！快收肉啦！你中意 go run？ 我哋呢個跑步比賽啫關係。好驚啊 ！run 你怕嘅？我操！生怪屌啊！生怪啊！喂！咩怪？我們不要超大骷髏人啊！喂！超大！嚇！你見到咩？我哋3500邊啊！我哋行咗右邊啊！右邊嚇死我！喺邊啊？喺入邊啊！左邊入邊，你等一行佢就知啦。知呢關跑步比賽。接在哪？我好想問我喺邊啊？係我哋唔記得咗。我哋冇買過啊！唔記得。我見到個黃色嘅人。你跟住我去家。哇！好暗啊！我都要買照明啊！你買過咩？係我想買照明。知行呢度，跟住我。我跟緊咩？我唔理你。唔好咩帶你死嘅。冇啊！嗰隻嘢唔見咗，我啱啱左邊。嗰隻係左邊啊！喺左邊。不見啊！一個咧，不見了，一個咧。四個人，嚇死他！因為他不見。誰來了？哇！來！哇！佢打10滴血喎！佢打幾多？50喎！嚇，咁麼強？咁勁嘅一拳半血。係嘛？我哋第一關可以。我有3500啊！只有我3500噶嘛。第一關要執多啲錢。唔係得㗎。第二關執咩錢？呢一關執咩錢？喂！他怎麼還在追啊？喂，骨頭啊！玩啊！佢見到你，見到呢邊個咩？嗰邊啊！我死！快跑！你沒死哦？沒事。你邊個？你嚟做咩？帶佢過嚟。因為 yes 啊。喺邊度？屋企喺邊啊？搵唔到屋企嘅路。冇兜唔到返屋企。行得走。我想跌咗個嘢啊！咩屋企喺邊啊？咩屋企喺邊啊？呢度直行轉右。直行轉右先。你踎低係咪撈咗兩個？你即錯掣。爆咗啊！我抌爛咗佢，我想講。嚇！單送地爆咗少少。你哋點解唔翻屋企？你咪有冇得嘢？點行啊？呢度直行轉右。應該係。隻嘢咧？我而家屋企，我真係屋企，我回來找。呢個啱啱，對。我找你。你他媽307。我就後面。邊個？我做緊。
後面咩？點解佢唔打我？我就去打我。他走，他怕。我執啲嘢翻。5蚊隻褲，諗15蚊你嗰嚿嘢，先走啊，先翻屋企，先出去先。冚爆佢啊！我哋而家16000啊！我哋而家做多啲，真係整多啲。OK。我哋執到2萬蚊之後，我哋買個錘，我哋就還手之力啊！邊有嘢？有乜都冇呢度，哪尾有啊？嚇？邊度有嘢㗎？我想問。都係冇呢度。即係咁 T 開地圖。哎呀，呢度有支笛啊！知。呢支笛。你去睇下。呢張凳嗰度有支笛啊！你走過。走，回去。執唔起。邊個 ？A 等122，行演舊你發現係。屋企喺邊？你跟住我知。好似已經執晒嗰啲嘢。喂！你話屋企喺邊？你發現？咩屋企呢邊係直行。啊，對，行。OK。佢又冇乜嘢啊，啥嘢冇。點解放低個嘢佢啊？你未放咩？我就唔得啦，咁你左邊19000。19000可以，隨裝。唔好入去啊！我 shift lock mất咗，我想問。點入你咁歪。哦。我嚟做啊！玩未？直話要入嚟，跟住殺晒我哋。直掛可以入。又唔係 B 得。B 得股子追啊！你知 B 得佢先追到喺架貨車度。係佢會入。太恐怖。佢 B 得 overpower。確實。No B 得嘅嘢。比起呢一隻嘢。咩啊 ？B 得比起呢一隻嘢挺可愛嘅。呢隻嘢快好多，佢唔會追到屋企啊嘛。因為好慢啊，佢好慢。One tap。但最勁嘅就係粉紅色嗰隻死人魚。我錘啊！有刀啊！你打鐵錘咧？有木棍添嘛？你佢每次可以買，我哋買刀係3。我自己買把刀，買刀。我點都要買個照明。哦，係咯，買照明先係。照明加刀啱啱好，都夠。行。Illumination 是吧？喺度。就是他，買。或者買木棍之後仲可以買多個嘢，木棍之後。木棍可以買多個復活平啲。冇棍吧？我哋要。我呢隻 game 可以跳。最多嘅咩？我哋1蚊木棍。我就玩未啊？理財大師。唔好入去。喂，你拍你得啦？有送啊！唔好救佢。好啊！有送啊！有送啦！我可唔可以攞呢樣嘢翻嚟啊？可以喎，喂！嚇！即係我覺得應該唔會生食。我不過先。攞咗雷達翻嚟。萬一會咧，12會咧。攞咗雷達，偷字啊！我哋係。死咗啊！等炸死咗，即係偷嘢。You can't play because you steal things。即刻去咗入 jailbreak。哇！你個無縫銜接。即係你睇復活。木棍。木棍就可以用一鋪啊！真係。唔知啊，應該唔係啊。點樣用啊？點用？我知啊，你放地下，我哋啊。點用啊？呢個咩嚟？有啲我。我可以用呢個嘢。你試下，你去用。乜the hell？邊個喺度叫啊？呢個。
唔知喎，唔識用喎，只係就係用呢個字。點用啊木棍？知你咪喺度我知係咪佢攞因為我知知啊你你我攞幫佢啊呢個。我知我懷我用滑鼠唔知用個木棍打佢。喂，得啊！喺邊啊？喺邊啊？屁股，喂你快右手做，邊右手邊。我殺咗佢殺咗佢。喂係啊，都有可以打佢，我可以打佢。我操！我操！哎打佢！佢死啊！佢捐咗地啊，佢捐咗地底啊，肥我操！佢死啊太屌啦！你誒咁你揾人攞一木棍之後，我去攞嘢，因為我而家連續快少少。行我就 B 得今日 B 得行，啊會1500蚊呢個，你隻咁肉嘅，佢死啊！啱啱嗰隻嘔咗兩嘢就死嘅，我哋，你個我死啊！啊跟住咩啊？2千蚊嘅蛋，你真係幫我執唔到，黃之後你互為其他人。打佢！我操！快走，唔好你唔使跟住佢，我操！B 得殺咗 B 得，我爆金幣吧！哦2000塊。 2000塊，係冇咁好跟住 B 突然間嘅價值就係2000萬，超可悲。當初嘅無敵大 boss， 跑步比賽啊！直接你咪跑好快啊！冇我知係耐力多啲，就可以跑得長過你。都擺個我就估真，哇塞！我想問點解呢個 Android 人跑步會揈一隻手？開槍呢人，邊度啊？開槍啊打佢，我打他！真打佢好，我覺得好值錢，我覺得。並飛打，喺邊啊？佢一槍60， 1060，我又覺得，跟住之後我跑得好快，我拉實佢。誒冇啊，金條我今次打。嗰邊啊？在哪？咁啱喺再入啲，啊龍骨啊，兄弟有龍骨。有隻夠錢喎已經，但係我要止先啲。我哋而家2萬2。個人啊，我想得我一個見到呢個開槍喎，上鋪又係。冇嗰幅我喺隔離，我見到。啊見到個我唔知明白好似真好似警察咁啊，真係見唔到。佢喺邊啊？我不飛佢出嚟。我操！喂，我殘啊！殺佢！佢死啊！我就死咗。誒唔係啊，我死咗啊！啊捐咗地底啊，喺度。我俾人 one tap 啊！你條屍喺邊啊？我俾人 one tap 咗噶嘛？啊但係佢唔係死咗，佢捐咗地底喎佢。佢啱啱捐地底，然之後 one tap 咗我，佢死捐走之前。好家伙！我操！三頭地鼠花呢啊！攞嗰個 B 得嘅喎，2000蚊喎。啱啱好 B 得2000蚊。我唔會融合 B 得嘅能力㗎，我真係。因為你變咗 B 得。你係黃色啊，都幾似 B 得啊！我棍子，你冇睇？喂，食屎啊！之後得啦，做咩啊？啦，你係三個綠色嘅，得啦，黃子豪。咦，我棍子沒啦。我木棍追隨咗咁耐，你都賣咗佢啦而家。佢哋所以我係咩色嘅？你係黃你黃色。色嘅，我睇唔出。得啦，黃子豪。對不起，佢突然間吸走咗我支棍啊！你真係叫 B 得嘅而家係。我一出新得。哇，重新身啊！一代 B 得。誒，得啦，黃子豪又掟抌100蚊落海啦。好，佢突然間吸走咗我支棍。如果你話重新我知，我係一個攞木牌嘅 B 得嘅話都好啲。但問題我唔係。木牌唔翻嚟揾我哋，都幫我大砍刀。咁你買大砍刀啊？我要耐力再生速度，我 refresh 先。我做超級跑男。我想買個大砍刀，兄弟們。我處理咗未？買咗。
就真係咁我覺得兩個夠，即係火龍之類可以望到我哋喺邊度。咁咪有玻璃大炮？咩嚟㗎？喂，木棒珠冇啊！呢個係 The lower you are，呢木棒珠冇，呢木棒我好唔痛噶嘛。但係我哋冇錢啊。得啦，正傑又買友誼啊！得啦，得啦，我想買把大砍刀，我想。點買？點買？我要咗垃圾玻璃大炮。 OK， 睇下買咗啲咩？喂，你買完之後我唔夠錢買大砍刀啊，兄弟。叫咩？腳問邊個冇得買咗先出啊？咩嚟㗎？呢個係因為友誼嚟。腳問嚇？邊個又買 Franny 啊？你拍嘢，關我咩事啊？我冇撳啊，只係買咗一個已經。你係咪未食呢啊？你係咪食晒啊？我沒吃有友誼。我也沒試，我試。咁沒錢買刀啊，兄弟。得啦，你拍完。得啦，我試。唔驚唔驚，得啦。買一個又 grand，開亂買嘢。買一個 grenade，它 grenade 有沒有嗎？地雷啊。唔好買，冇浪費錢。咁我買個我買㗎。已經買？我冇買過嘢咁好。開始咗10秒啦，倒數咗分。那我回來吧。我哋要揀。嗱，黃之浩負責買嘢，我要負責討論，係嘛？我哋而家要揾一個購買部嘅人出嚟，購買部先。唔係關多人買，然之後直接 AFK 可以。我係 J 負責賺錢 ，Mer 負責撳掣，黃子浩負責買嗰啲實貨。咁你做咩？但你幹嘛？你發指揮。佢發太廣告。你負責俾人殺。我哋冇。我負責用啊。肉得400蚊，飯啲咋？咁鋪輸咗你拍完同黃之後全責，一個抌木棒，一個亂買嘢。做咩喺度抌肉啊？我哋呢個邊個噗啊？即係有隻怪獸。你拍完之後啊，你快啲喺度搞亂。300蚊都係錢啊！喺度引誘怪獸。我哋又有金塊啊，兄弟！我又揾到金塊。得啦，冇武器啦而家。黑色嗰隻。有武器嘅話就有8000蚊多我哋啊嘛。我想食下嘢。佢走咗。佢走咁快。去咗隔離，他在我旁邊㗎嘛。佢跑咗樓隔離。佢賭我們啊今日。先偷我書。我想蜘蛛網值唔值錢？應該就唔值錢。其實我哋已經2萬6蚊，我哋已經2萬咗。執咗嚿先。我有錢獅子兄弟。嚇！有個皇冠佬嘅。皇冠佬？右手邊有個皇冠。我操！獵人今日。快跑！呢邊好痛。呢人太痛，到失血一下。獵人下。我覺得我哋要走。係。我真係。我見到個金條啊，個仔。No。邊有金條啊？我哋冇武器，我已經殘血啦都係。